諗呢個有好多朋友都會關注呢啲啊，食住都點算注資啦，食點算咧咁樣。一般啲咁嘅 work camp 咧，食咧都係會提供咗嘅，但係咧就佢提供提供，可能有時只係提供個食材嘅啫，好似呢次咁樣啦。我哋蒙古咧就淨係提供食材，咁係煮食咧係義工們自己搞掂嘅。我哋一到埗嘅時候咧，就分咗嗰張cooking team 嘅 list 咁樣啊，每2個人一組，咁然後咧就逐日去輪流負責去當日嘅膳食咁樣啦嚇。咁有即係好食，伙食嘅好與壞咧，就好視乎嗰啲人嘅手勢咁樣啦。咁小弟咧就唔係好敢落廚嘅，其實都焗住，都喺個 cooking team 入邊都擔當一席位。我都幾擔心你當值嗰日啲人嗰啲小食。識我嗰啲就驚啲係嘛，所以我都係負責切菜多嘅嚇。咁但係除咗咁之外咧，我都點講咧，都有啲準備咁樣嘅。有陣時但係不過好得意㗎，你佢食材好簡單嘅，即係例如蘿蔔啊、啲菜啊，或者啲羊肉啊咁樣。但係你都可以好多變化，因為咧世界各地嘅義工都會去到啊。個廚房嗰度隔離有個櫃仔咧，你見到咧嚟自任何世界各地嘅調味料都有嘅。嗰度有支老抽喺度，啲人仲好犀利，好識話呢個 coloring 咁啊，犀利咁都知啊。咁然後咧就有泡菜又有啦，芝士醬嗰啲又有，芝士醬唔敢用啦，都唔知會唔會臭㗎啦已經。咁咧就好多鬧雜嘢啦。如果你係即係煮食玩開 fusion 嗰啲咧，可能會有啲大派用場嘅機會都唔定啊。深烤啦，我都有份煮啦嚇，咁都好好彩啦，冇搞出人命啦，都幾開心㗎嚇，有煮呢個過程。咁通常有煮嘢食嘅時候咧，cooking team 就負責煮嘢食，同時間洗碗都係佢負責埋㗎啦。咁佢就唔使負責當日嘅工作啊，我哋係啦，都有其他嘢做嘅，有得食啦咁serve 埋其他人啊，每日個 cooking team 就做呢啲關於伙食嘅安排啦。嗱，我嗰次又特別準備咗啲咩咧？就係我準備咗啲，通常你準備啲有自己國家特色嘅嘢就會好啲。我準備咗湯圓去，買咗糯米粉咁樣，同埋啲糖粒咁樣咧，就同啲小朋友咧就一齊喺度猜湯圓咁樣。呢兩個小朋友我最中意嘅兩個小朋友好得意嘅，一個叫靚魔，一個叫別姑娘。我估我啲細都唔會唔記得佢哋嘅名㗎啦，好奇怪啲名。咁然後就同佢一齊猜湯圓咧，其實就好開心咁樣嘅。呢啲相係唔係我影嘅，係一個法國嘅朋友咧，佢繼續玩完之後咧，即係專登翻嚟香港探我咧，咁然後就俾翻啲相我，所以呢啲相係即係佢咩禮物都冇攞俾我，話呢啲相已經係最好嘅 souvenir 啦。關於朋友嘅嘢，嗰啲感性嘢遲啲再講啦。但係其實即係呢個就咁見到小朋友已經好開心㗎啦。我見到你講一句就話可以帶多啲嚟自於自己國家嘅地方嘅特色嘅嘢食去到外國，即係你做 work camp 嘅地方。咁呢個係一個方法，係令到大家更加融合啲生活嘅，或者使一新嘅刺激出嚟嘅。其實都係㗎，因為其實你玩呢個 work camp 啦，有好多嘢你會想透過呢個咁嘅國際工作營去做到嘅。咁一係就係你自己會有想個人成長啦，有生活體驗啦，同時間你都會想有個即係社區建設啦，真係幫到當地嘅人咁樣啦。咁第三其實就係都想做埋文化交流㗎嘛。有呢啲咁嘅嘢嘅時候咧，啲外國人知道原來我哋甜品係點嘅咁樣，好好笑嘅嗰次。我冇帶薑，我諗住去到嗰度買，嗰個薑又買唔到，入邊嗰啲蓮蓉餡乜嘢餡都冇，咁我黃糖做個湯底，然後嗰片糖又包住，即係個湯又包住翻個片糖咁樣。咁啲外國人食嘅時候咧就，真係慘啊！咁我又要趁熱辣辣俾佢食喎，咁開飯之前就俾咗佢食咗先，跟住話中國咁奇怪係食甜品先減啊，你甜品熱咁好好笑嗰次。咁我嗰次其實喺包係一個好成功嘅經驗，但喺都實戰食嘅時候咧就好似唔係好得咁樣。咁所以我第二次去尼泊爾再做義工嘅時候，我係帶埋薑同埋去帶埋啲醬料，帶埋啲朱古力醬嗰啲去，咁嗰次係成功好多嘅。大家記住要全副武裝嘅嗰啲去。冇錯，你去到外國好多嘢係冇嘅，一定要準備好晒啊！真係做嘢係做咩咧？話明工作營啊嘛，實質上你有嘢要做嘅。我哋個個唔同嘅工作營咧做嘅嘢都唔同啦。咁一陣間有機會我啲傳單可以睇下啦，多種嘅。咁我哋做嗰個咧，其實就同嗰個農業有啲關係多啲。因為小朋友即係喺嗰個 work camp 度咧，其實小朋友除咗話 summer camp 度玩之外咧，同時間都喺嗰個營地附近咧有啲農地嘅。咁喺農地嗰度咧就去種菜咁樣啊，咪即係種薯仔嗰啲農作物啦咁樣。咁嗰個季節佢最需要做嘅嘢就係除雜草乸。
咁啊大家就喺草原度掹草啦。咁啊成班會一齊落手嘅，義工啦同埋呢個小朋友都一齊會去做嘅。咁又係啦，分晒工啦，每日咩時間去做都會講到明嘅。咁啊我哋就係、下進睇一睇啦，每日做4至6個鐘到啦。咁然後咧就因為你知蒙古啦，夏天去嘅時候都熱到淋啊，所以咧就通常我哋只會日頭同埋下晝啊，即係避咗日頭最猛烈嗰段時間嘅。不過日頭咧，我哋嗰時9點鐘去咧，都已經曬到死人啦。有2個韓國嘅女仔咧，都攰到即係佢疑似中暑咁樣啊。所以第二日咧，我哋就係、甚至乎5點鐘起身啊，天蒙光咁就要咁去掹個早先，翻到去寧願再俾你瞓多啲覺咁樣。咁好 flexible 㗎，去到如果真係熱得滯嘅話，佢可能會 cancel 咗，唔使做都唔定㗎。咁仲有咧就係、我自己建議啦，呢、個即係過來人經驗就係最好帶多啲工具去啊。佢嗰度都好徒手㗎，你就咁攞手掹咧，可能掹個手都爛。帶啲手套啊、鏟啊就會方便啲啦。係啦，咁我哋啲小朋友一齊落田㗎嘛。呢個上面嗰個紅色衫嗰個 Tuksu 啊，嗰個死仔包好串㗎，就係佢話嗰個 Genghis Khan 嗰個 China no no 嗰個啦。然後咧就好好笑嘅英文咧，就成日都係好奇怪英文啦。我最記得佢no no no 啊，I'm boss you a baby。我同啲老細嗰啲法國人咧，就成日喺度笑佢啊，即係佢笑我哋，我哋又笑佢。私底下就係咁攞佢嚟講笑。不過我都中意呢個小朋友嘅，好有表演欲嘅，好得意。另外呢個啦，叫 Changes 啦，咁就好成日喺田度偷懶咁樣，影佢相我鬧佢咁樣，即係都會有啲好多嘅經驗。不過咧就其實你見好似好同我哋好融洽咁啦，但係因為去到第2個禮拜咧，有啲基本嘅關係，你先會有到呢啲咁多嘅笑話嘅。所以我覺得時間係一個幾重要嘅原則嚟嘅。咁如果我而家可以順便呼籲埋啦，如果你同朋友仔你對呢個好有興趣嘅話，但係如果你發覺時間只係得3日4日嘅話，我會建議你揾第二啲模式嘅責任式嘅旅遊咯，就唔好話揀呢隻啦，你確保你有足夠時間先啦。因為咧，你要同一個人去建立一個相處得好嘅關係咧，都要時間去做㗎。係啊，咁我之後都去過另一啲義工咧，咁真係冇辦法啦，真係去尼泊爾去得嗰3、4日做嗰個義工咁樣啦，都做嘅嘢都係類似咁樣。但係我自己本人咧就好唔中意嗰種咧離開嗰度嘅時候咧，但係都唔記得嗰啲小朋友個名嘅感覺嘅。如果你唔記得小朋友名咧，其實你連話唔捨得嘅條件都冇嘅，即係我自己咁覺得啦。咁所以就如果係玩呢啲咁嘅真係有交流嘅活動嘅話，我會建議真係用多啲時間。當然啦，就頭先工作咧係一個重要嘅環節啦。都有好多玩嘅時間嘅。事實上咧，甚至乎可以話啦，我覺得咧玩嘅時候嘅貢獻咧，比起真正嘅工作咧貢獻還大嘅。因為你所謂玩好多時候同嗰小朋友玩啦。咁你同小朋友玩咧，你無論如何都會用到英文㗎啦。你冇理由你講廣東話，咁佢講佢嘅蒙古話咁樣㗎。咁大家焗住溝通嘅時候咧，其實啲小朋友咧喺嗰個過程嗰度咧學到嘅嘢咧係會即係比起你正式教書咧仲會多嘅。你見到一個好明顯嘅現象咧，嗰度嗰個小朋友年紀越大咧，個英文嘅水平就越高嘅，越會有能力同你可以傾到偈咁樣嘅。嗰個 Camp Leader 咧，甚至乎同我哋講話，嗰度好多小朋友佢啲翻學嘅時候，老師會專登走去問翻佢哋嗰句英文係咪咁講？好犀利㗎！佢哋啲英文仲叻過啲老師喎。冇錯，all part 啦，起碼寫嘅時候都爭啲咁樣。可能佢哋唔係淨係識英文，因為有咁多國家嘅人，佢可能會日文韓文都識㗎喎。我小朋友見好好笑，佢寫名嘅時候咧，寫自己叫濤架啦。濤架係之前有個香港女仔教佢寫濤架咁樣，滔不住個滔啦，一個架。有骨架咁啦，咁然後又識寫埋韓文名啊、日本名啊、英文名啊、蒙古名啊，好犀利。